係啊，係噶，正常咁樣講嘢咯。我聽咗你一排直播噶啦，你都知啦，強扭嘅瓜很甜噶嘛，係咪？其實咧，今晚我約咗個朋友上嚟，即係傾下偈。咩朋友？但係咧，其實我哋嘅關係其實有啲複雜噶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係你平時講嘢係咪咁講嘢噶？正常就係咁樣講嘢噶咯。都係咁溫柔嘅。都係嘅。哦，唔好意思，係我自己有問題。我以為我係全世界最溫柔嘅女人，原來唔係，原來你仲比我更加溫柔。小圓姐姐，你真係識講嘢嘅啫。其實係咁嘅，咁樣我今日咧就約咗個朋友上嚟，就係想同佢傾下嘅。但係我哋嘅關係就有啲複雜啦。點複雜？我希望係咩朋友？佢可以放手成全我嘅我同我男朋友啊。點解會放手嘅？係佢勾引你男朋友係咪？係咁嘅，佢係我男朋友嘅老婆。我知你哋好多人肯定係覺得我係第三者。係啊，啱先有好多人打字，佢話你係小三。唔係啊，你哋要知我其實咧嗱，我同你哋解釋翻，我同我男朋友其實已經識咗好耐噶啦。我哋曾經都有過一段好美好嘅，即係我哋係一齊係好開心噶。咁係你識你男朋友先啦，定係你男朋友嘅嗰個？肯定係我識我男朋友先噶啦。但係當時咧就出咗啲意外，所以咧就冇喺埋一齊啦。咁但係啲人話你係2+1，咁其實你就唔係2+1嚟嘅，係咪？梗係唔係啦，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哋唔好就係齋咁樣講啦。其實佢唔算係第三者噶，因為當時咧我爹哋媽咪唔同意。我以前個男朋友咧，佢當時條件係唔好嘅，我媽就驚我跟咗佢就會受苦啦。咁我當時又細，我唔知點樣反抗我阿爸阿媽，所以我就同佢提出咗分手。後面佢先識得佢依家個老婆噶，咁就同佢結咗婚啦。所以我冇怪佢個老婆噶，我只係我咁多年其實從來冇放低過我男朋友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係冇怪過佢老婆搶咗你男朋友嘅？佢其實佢都唔係搶噶，係咁我同佢分咗手啊嘛，咁佢之後識咗佢哋結咗婚，我明。咁你連上嚟，你就係話俾佢知，你想叫佢連上嚟係我想同佢冇怪過你嘅。好好就算你同我男朋友結咗婚，我都冇怪過你做第三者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其實咧嗱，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啦。其實咧，同佢分咗手之後，我其實咧唔係你哋諗嘅咁樣噶。分咗手之後，我都結過2次婚，但係我從來冇快樂過噶，所以我唔想再呃自己啦。咁你點解要結呢？如果你唔快樂嘅？但係我依家你要知。咁我已經同佢分咗手，我始終都要結婚噶嘛。咁我阿爸阿媽都想我話揾住好人家。咁你結婚你又唔快樂，點解要結呢？我結咗先知噶，咁唔試過點知？咁即係你結咗之後，你一啲都唔快樂。係，其實大家都係女人，如果係唔快樂嘅婚姻係真係好辛苦噶。而且咧，其實我都知我男朋友身邊係有我噶，只係佢依家咧佢一直唔知道。我可唔可以問下你？話你結過2次婚，咁你第一段婚姻係點嚟嘅？我第一段婚姻嗰陣時咧係人哋介紹嘅，咁。佢條件係幾好噶，而且咧又係獨子喎，屋企得翻佢一個，屋企人就好錫啦。我以前個奶奶啊就好強勢嘅，咁佢又好多壞習慣嘅，又成日唔沖涼啦，屋企整到亂七八糟，家務又唔做，得我一個人做，而且佢成日仲去賭錢添啊，咁我咪同佢嘈咯，佢就喐手啦，我點忍得住啦？我奶奶啊，佢就覺得。我嫁咗入去就應該係要接受佢所有嘅，我真係忍受唔到啊！而當時我小朋友都冇生噶，就直接離咗婚啦。所以你都係一個好果斷嘅人嚟嘅。因為
咁其實我嫁咗佢，我都想好好過日子，但係佢又賭錢，屋企咩都唔理喎。你話好彩冇生小朋友，你如果生咗小朋友嘅話點算啊？所以我寧願係真係長痛不如短痛啦，我寧願斬纜。即係你寧願斬纜，你寧願斬纜。當時你冇揀你嘅自己嘅男朋友，你同佢分咗手之後，你揾個條件好嘅，你又唔啱啊，發現佢有好多問題，所以你寧願斬纜，係咪？係啊，小圓姐姐，你真係講得，你明我啊！而且咧，所有嘢都係權衡利弊咯，係咪啊？良禽擇木而棲啊嘛。咁樣講又係嘅，咁我都希望可以以後啊過得更加好。咁你後尾又結咗婚嘅，咁點解又嚟啊？其實咧，第二個老公都係人哋介紹嘅，但係好景唔長。其實咧，我結咗婚嗰陣係好好噶。但係點知第2年之後咧，我第2個老公佢就得咗胃癌，前年年底嗰陣已經走咗啦。哦，對唔住，係我問題，我唔應該提起你咁傷心嘅嘢，對唔住啊 ，BB。我其實就係希望可以搵個人有依靠，咁我依家撞翻我男朋友啦，我發覺佢心入邊真係有我噶，所以咧，你想俾多次機會佢係咪啊？我都希望係佢，我希望係佢老婆可以放手，俾機會俾我哋啊！我知我男朋友其實身邊係有我噶，但係佢唔知點樣同佢老婆講分手，所以咧，小圓姐姐啊，我今日咧就約咗佢老婆上嚟，我想同佢心平氣和咁樣傾翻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連一連啊？佢依家等緊你噶。點心平氣和咁講？即係我哋大家都係女人啊嘛，我唔會即係橫斑扮噶。咁我係識我男朋友先嘅，咁依家緣分又到咗。但係你當初你唔係放棄咗佢啦咩？咁你放棄咗佢，咁你而家又揾翻佢，咁人哋結咗婚，你就叫人哋退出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啊？但係其實我男朋友咧，佢都有講到，佢同佢老婆係過得唔開心噶。跟住同我一齊，佢會覺得係揾翻以前嗰種感覺啊！所以其實如果係響柳嘅瓜就唔甜，係咪？唔係就係呢個意思咯。咁愛情呢啲嘢冇分先後噶嘛。咁你都係先嘅啫，佢係後，係咪？你嘅意思係？咁我係更加同我男朋友係更加適合喺埋一齊嘅。我又問你啦，咁你爸爸媽媽會唔會同意啊？講真啦，當初你爸爸媽媽唔同意，你就趁早斬纜。咁你而家會唔會同意啊？你講啊。咁到時候你爸爸媽媽又唔同意，咁你點算啊？我知道我男朋友依家咧已經係有一啲基礎噶啦，所以咧佢有實力，佢依家咧做開一間店噶，又有五金店啦，又有金鋪啦。我知道佢已經有能力可以令到我過得更加好，我可以說服我阿爸阿媽，而且咧我經過咗2段婚姻都唔幸福，我依家可以揾翻我自己嘅初戀，我阿爸阿媽一定會接受噶。咁樣啦，小姐姐，你幫下我好唔好？你等下我啊！哦，呢個怡然連咗上，你叫佢連上嚟啊！因為我唔見有人連咪啊！你好啊，怡然，你好啊，哥哥，你講嘢，倒數第一咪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講下阿叔，你點啊？我認為初步認為啊吓，你不如作詩啦，作詩，你食嘢，唔使作詩，你作啦，因為你食嘢，唔好作詩，你作吟詩一首嚟。如果唔係你食嘢咧，我聽唔到你講嘢，你吟咗先嚟，吟啊！唔係佢認為佢，你一齊吟，開始吟當你，咪吟詩。唔好吟啊！我今晚唔想吟，係因為我對佢嘅評價唔係好深啊。咁你都要吟先得噶，你唔吟嘅話，你一邊食嘢嘅話咧，我牙痛噶。我認為咧，佢阿爸阿媽害咗佢，佢自己有冇咁諗我唔知。呢個女嘅咧，你婚姻歷史好複雜。你複雜定佢複雜啦？你都成70歲啦。我肯定啦，我講呢個女仔嘅婚姻好複雜。你呢？就呢個女仔冇主見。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吟詩一首。阿媽安排。不如咁樣啦，我哋吟詩一首好唔好？嚟，1、2、3，開始吟。一陣間先啦。你吟咗先啦。了解未深啊？了解未深啊？
你而家先吟啦，快啲啦！我吟下小圓就得。嚟邊個吟當？你吟當。雲中三燈小圓，呢個緣分嘅緣，另外嗰個緣，兩個緣。雲中三燈小圓圓。唔係咁啊，其實講真啦，大家啲感情話唔埋噶嘛。如果係唔啱嘅話咧，咪分手咯。因為咧，你夾硬咁樣過日子，低頭唔見。聽日見咁樣，係真係好難頂㗎。不如你等等佢先啦，姐姐等佢吟埋首詩先啦。如果唔係嘅，佢發咗分上嚟。我想講咧，你阿爸你阿媽咧害咗你啊！你冇主見啊！但係咁，我依家有主見㗎嘛。係自己去作主噶，唔係阿爸阿媽作主嘅。我依家有主見啊！我想爭取。你依家有主見係遲咗啦，煲熟嘅飯而家成定局啊，翻米得唔得咧？你自己諗，你聽唔聽得到阿叔講嘢啊？其實，雖然講係咁講，你聽唔明係嘛？但係有句說話，有心唔怕遲啊嘛。你不如等下，你等下先。你不如吟詩一首，然之後放你落去。對方嘅兩公婆嘅家庭有冇咁認為咧？你不如咁樣啦。但係佢哋已經唔開心啦，家不成家嗰啲成日嘈噶啦，冇必要啦。其實我男朋友已經講咗噶啦。算啦，你阿吟詩作對呢個，你等等我先啦。你個三燈公啊，好冇？係。嚟，我倒數第一咪。唔係我排隊第一咪。喂，你好。小婉姐姐啊，我終於練到爽未啦！呢隻嘢喺邊度？呢個叫科拿嘅。你好，你講嘢。我就想講一句咯，姣婆多親戚，冇辦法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發瘟嘅真係，嚟再順住。佢係姣婆多親戚，冇辦法啦。嚟倒數睇。其實你哋冇中意過人哋嘅咩？咁我如果係真係知道我放唔低我男朋友，我去爭取係咪好正常？點解你哋會講嘢咁難聽嘅咧？哎喲，結果我話你知啊，你夠膽拆晒我個頭家？我見你一次，我打你一次啊！你仲夠膽叫我連上嚟？你而家咩灰心啊？你而家芳姐，你唔好咁惡啦！我知你依家肯定係好憎我，其實換咗係我都會嬲啊！我真係冇諗過要拆散你嘅屋企噶。當年我年紀細，我阿爸阿媽唔同意我同阿華一齊。咁你知唔知我分手嗰陣我難過咗幾耐啊？呢啲年其實我係過得好辛苦噶。你真係唔知啊！我第一段婚姻其實我係有機會有 BB 噶。我俾個衰佬佢打到我小產，我冇咗啦。好，咁既然係已經做成咁樣嘅，我離咗佢算啦。後尾就諗住話嫁翻個啦。我對愛情其實都仲有希望噶。點知結咗婚冇2年就病咗、癌咗、死咗。我真係我以為我係可以搵到幸福。咁依家我同阿華已經再喺埋一齊，我知係唔啱，但係我同佢分咗手之後，我一直都放唔低佢。你係女人，你應該知我嘅感受。關難過關過，夜難捱，夜難捱。你放唔低？小遠，你知我正話閉咗咪去做咩啊？做乜嘢？我去攞咗張棉胎啊，唔得噶，我啲雞皮起晒。耶，清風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佢姣我都要跟住佢姣噶嘛。你姣乜鬼嘢啊？真係想我同你講啊，姣咧，我想爭取我嘅幸福噶。喂，你可唔可以有少少禮貌啊？我同阿嗰個波拿傾噶，講緊嘢噶。你督爆得唔得嘅啫？阿波拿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姣咧係喺骨子裏姣出嚟嘅，唔係你整下聲就姣噶啦。你而家同我講，你放唔低，你而家個幫姐唔鬧你所謂嘅放唔低啊，就係你攞住你哋以前嗰段舊情啊，你諗住我話啊，一直忘記唔到你啊，你一次一次咁樣嚟搞散我頭家，你諗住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同我阿華啊白手起家嗰陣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阿媽啊瞓喺嗰張床嗰度啊，我倒屎倒尿咁樣服侍到佢好翻噶。佢啊開第一間車行嗰陣時啊，冇錢入貨啊，都係我翻外家東借西借，借匀晒借俾佢噶。你咧
你嗰陣時嫌佢窮，你拍隻籮柚你就走咗咯喎，姐姐。唔係你而家見到佢啊，日子好過啲啊，係咪啊？有啲起色，你又扮晒可憐咁樣嚟，話要同我搶翻佢。我唔係扮㗎，呢啲我真係我之前嘅婚姻真係咁嘅回事㗎。我俾老公打㗎。咁你俾老公打關佢咩事咧？講真嘅，你俾老公打，你又講下呢個 A 一聲嘅。呢明姐咁佢有冇打你打中你塊面啊？咁佢打到你幾傷啊？咪住，你俾人哋家暴啊！你守寡，你可憐，呢啲嘢唔關我事㗎喎。你同我講呢啲嘢嚟做咩啊？喂，你而家專登咁樣整爛咗個水龍頭喎，叫佢過去救你喎。你仲故意發嗰啲啊冇着衫嗰啲相啊嚇？你咁硬咁樣發呢啲嘢俾佢係咩意思啊？呢啲嘢係唔小心喎。你唔好咁樣誤會我啦，我真係冇啊！我嗰日真係唔小心跌親㗎。咁你又誤會你一下，你呢個真係隻大個圈先個花。唔係呢個成功廣告，你到底知唔知人哋做乜嘢㗎？你又人哋都未講完，你又覺得人哋誤會咗佢啦？邊個？你咯，你話有咩誤會？咁到底係咪誤會啊？係啊，我嗰日真係唔會死日跌親㗎，我隻腳拗柴腫晒啦，行喐都喐唔到，屋企又得翻我一個，我揾勻晒人，冇人應我，真係除咗阿華，只要我開你冇其他朋友嘅咩？你啊，翻我㗎。你個手機係咪冇第二個電話號碼㗎？你到底係 Miss Jo 定係邊個嚟㗎？我揾咗人，但係咧我冇人應我，得阿華可以真係即刻揾翻我啦。我初以為周周你，我想叫係咪周周嚟㗎啦？不過後尾啲人個個都問係咪 Miss Jo 嚟嘅？我唔係喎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 Miss Jo。係咪好似啊？9成9。啱啱聽嗰幾句係似嘅。芳姐啊，你聽我講啊！我發咗相之後咧，我知道，我就係驚佢擔心啊！佢份人就係咁噶。以前咧一見到我唔舒服啊，佢就會好擔心。半夜啊，有時候啊都會請假，或者係直接啊叫車過嚟，一定要帶住我去睇醫生啊！佢好以前啊嘛，以前你哋兩個喺一齊嗰陣時，佢梗係擔心你啦。但係而家佢係我老公嚟噶。我頂你個肺！咁你又要離開佢？我真係唔想，我不想再裝啦。但係你又邊個嚟㗎？又不想真係裝過嘅，我都亂七八糟啲聲音搞到我。搞得小遠啊，亂七八糟都唔知乜蛇頭乜蛇啦。唔係啊，嗰個 Fona 佢又變咗佢自己做2+1喎。耶！你唔好咁講我啦。你哋唔好咁樣講，我芳姐，我真係冇諗過要拆散你哋。我嗰日真係痛到佢企唔好起身。句話係咪似曾相識啊？小丸，我第一個諗到就係阿華，係我糊塗，係我唔記得咗佢。你而家已經喺佢身邊啦。我承認我真係好後悔，我後悔咗，我當年聽咗阿爸阿媽嘅說話噶，我好後悔阿爸爸睇住佢受苦嗰陣，我冇陪住佢。喂，不如聽我講嗰兩句啦。你講。一咪，其實嚟講，你兜兜轉轉，你真係冇人要咯，你又揾翻佢，明白喎？我信你啊，小圓姐姐，你信我啊！我同我使乜信你啫？你聽聽呢個大叔講嘢先啦。唔爆粗，你兜兜轉轉冇人要咯，真係響入下嗰啲垃圾桶咁樣噶咯，又想揾翻以前嗰個人哋有個家庭嘅，你唔可以咁樣嘅，真係後尾嗰2年睇住嚟啊，咁樣做人。嗱，呢個大叔嗱，呢個大叔就講得啱啦。你知唔知你嗰個阿嫲？好，你講。我唔係Miss Jo。你哋唔好咁樣冤枉我，我冇做小心，係我。唔係冤枉我。不如你聽阿Miss Jo講完先啦，Miss Jo你講啊。我話靚女，你而家心心念念嗰個阿華啊，佢而家係我老公嚟噶，係我個女個爸爸嚟噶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佢創業嗰陣時，我哋捱生捱死嗰陣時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吓，你喺度享緊你第一任嗰個福喎。你喺度同人哋花枝招展喎。係啊，你享受緊咯。你當年你嫌佢窮嗰陣時，你做咩冇諗過嗰陣時你一走了之嗰陣時，其實佢又好心痛噶。做咩你嗰陣時你唔諗，你而家要諗嘅？即係人哋窮嗰時候咧，又唔肯同人哋捱窮，而家人哋有錢啦，又想翻轉頭咯。
所以佢一年咩我到而家我都真係想即係爆粗嘅，不過喺唔係爆啊！呢個成東講過啊，唔敢爆，真係有時大家出去傾偈，你係該冇嘢人哋做嘢啦，做人要。我當時年紀細，我阿爸阿媽真係唔同意我一齊，我冇辦法去反抗佢哋。點會冇反抗咧？咁你又可以離婚，咁其實你結咗婚。我其實啱開頭我同阿華見翻之後，我一直係以朋友嘅身份去相處㗎。我講得句我走啦。我控制唔到我個心，係我抵死。好啦，我知抵死啦。朋友吓，你同你啲朋友相處，你會發嗰啲冇着衫嗰啲相俾人嘅咩？你同呢啲朋友係咁樣傾偈嘅咩？我依家講咩都冇用。你又講先啦，咁你等下先啦。芳姐，我知道你係陪咗阿華行咗嗰段艱難嘅路，你係佢恩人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寧願佢唔係佢恩人啊，佢唔單止恩人，仲係愛人啊。如果係咁樣，你會點算啊？夫妻佢兩公婆唔係啊，仲係枕邊人啊！吓？咩叫枕邊人？你知唔知啊？咩今日我有啲唔舒服啊！今晚啲平民員咁嘅全部。唔係啊，嗰個 Miss Jo 啊，佢係咪又借啲意話佢有咗咧吓？阿 Miss Jo，我俾周周上嚟啦，拜拜啦。邊個嚟嘅咧 ？Miss Jo， 1米嗰個靚女。屌你老師，我今晚唔叻，文任上去個琴晚嗰個又話我，你揾阿華，你揾 Miss Jo，Miss Jo 又響度，阿華喺度，你揾阿華係邊個啊？我咪阿華咯。阿華即係天華。殺機啊！我都係阿華，所以上去問佢揾邊個？你揾 Miss Jo 啊？你揾阿華？都喺度。我同你講，我都係阿華嚟嘅喎。你叫清風。我係叫清風啫，咁我唔係個真名，唔係叫清風噶嘛。咁啦，你講啦。琴晚嗰個又話係我，今晚我唔想聽咁多嘢啦，你講啦，你今日要我連上嚟，你而家究竟係想講啲乜嘢？你想同我講啲乜嘢先啦？我其實冇咩目的噶，我就係想求你，我真係求下你成全我哋得唔得啊？點成全啊？我而家講咩就好似我逼你咁樣，我知你憎我，但係換咗我，其實我都嬲我自己啊！但係我有咗阿華嘅 BB 啦，已經真係啊！原來我知你同阿華係有個女，你哋咁多年情分，係捱過咁多苦日子，係有恩情嘅。但係我呢個 BB 我打咗之後，如果我真係攞咗佢，我以後都冇噶啦。咁點解你要有 BB 啊？其實我唔可以落咗佢噶。我問你啊，你點解要我問你一句話？點解你要同佢有 BB 啊？我問你，你唔想搞生人哋頭家？點解你要有 BB 啊？你契咪契咯，俾人哋懟爛咗咪算咯？咁點解你仲要有 BB 啊？我就唔明白你咯。緣分到咗就緣分到咗，你個男人緣分到咗，你都要留種噶咯喎。我哋冇緣分都唔會有個 BB 啦，係咪先？你講。上邊個 Miss Jo 啊，我想問下即你啊，你老公點係點表態，點同你表態嘅啫？佢依家出邊同呢個有咗 BB 啦，你老公係點同講啫？有冇同你話想同你扯證分開啊？定係點啫？佢而家佢有話好內疚噶，佢知道佢對我唔住噶，即係佢冇想同你分開係嘛？但係我未覺得佢有呢啲，即係佢嘅意思同你認錯，係咪話佢出邊同個以前嘅前女友搞咗上，依家好後悔，叫你咩嘢原諒佢？有冇講呢啲嘢？佢會回歸家庭，有冇講？佢咪就係講嗰啲咯，咩男人啊都會犯一次錯嗰種咯。然之後嘅意思就唔想同佢扯分開啦。佢唔係咁樣同我講噶。但係我知道咗之後，我又想對呢個三姐講啦。你雖然話你自己唔係三姐，佢話呢件事係佢做錯，佢係會淨身出戶噶。即係你老公話，如果你同佢離婚，佢就淨身出戶，係咪咁意思？係啊，因為佢知道係佢對我唔住，佢知道所有嘢都係我同佢捱翻嚟嘅。哦，咁你想唔想同你老公？你想唔想同你老公分開先？呢個主要問題係嚇Miss Jo。你想唔想同你老公分開啊？我唔想，我唔想啊，唔想就得啦。你使乜想嚟同呢個所謂嘅前女友講啫？講多嘥口水啊！又冇奶茶俾你飲。
係。唔係，但係我老實真係有咗 BB 啊！講，一個做老婆嘅有咩可能會分開嚟成全佢哋啊？嚇，大家都係女人，係咪先？冇成全佢哋。我覺得我做唔出啊！我唔知道有邊個做老婆嘅可以成全到咁樣嚟成全佢哋啊！我冇辦法啊！唔可以成全嘅，鳳姐。上邊嘅三姐啊，我又想講啊，上邊嘅三姐。清公姐俾我講埋呢個，我俾你講。上邊嘅三姐啊，你想做阿媽啫嘛？依家你哋同嗰個阿華有咗 BB 咯，你咪自己生落嚟養就係啦。既然你屋企咁係有錢，係嘛？你咪上咗同你阿華生個 BB 落嚟，你養就係啦。不過，但係咧，小朋友點可以冇咗雞叫到你㗎？我老公而家仲叫我啊，佢話叫我唔好為難佢啊，話叫我唔好傷害佢啊。佢係一個好柔弱嘅女人嚟㗎。我想問下啦，咁到我講未啊？講啦，清風姐，我落去啦，拜拜。到我講啦，係嘛？喂，上面個姐姐仔啊，咁你係都要生個仔咯，咁你唔係自己養咯？嗱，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嗱，靚女，我講你聽啊，我有個朋友啊，又係有件咁嘅事啊，咧佢同個老公離咗婚之後咧，攞晒啲財產就變成咗你個人財產噶啦，咁之後咧條佬如果死翻嚟咧，就唔好同佢寫結婚證啊，我都唔明白吊到佢死，吊到佢仆街。我都唔明白我有邊度傷害咗佢，我好無語啊！佢特登叫我今日抽時間上嚟，話佢話想同我傾一下。即係你老公叫你唔好傷害佢，咁然之後佢今日咧又特登叫你連上嚟。係啊，因為佢同我老公都話好內疚啊嘛。咁你內疚嘅，咁你內疚嘅，你有咩講啊？你今日連上嚟做乜嘢啊？芳姐啊，我其實我就係想講，我知我欠你，我知我錯，千錯萬錯都係我錯，但係我真係冇辦法啦，我唔係攞個小朋友嚟逼你啊，我真係唔可以冇咗個 BB 噶，我第一段婚姻已經冇咗啦。咁後嚟身體一直都唔好，醫生話如果我再留嘅話咧，我呢世都做唔到阿媽啦。呢個小朋友係我唯一嘅念想噶，芳姐，我求下你啊！你身體唔好，你關我咩事啊？你之前嗰啲遭遇唔係我造成噶，我知我冇怪過你，而且佢都喺度，呢度大庭廣眾，你唔好喺度喊苦喊忽好唔好啊？佢自己都同我講咗啦，佢話佢淨身出戶噶嘛。其實咧，佢對你係有虧欠嘅，佢有同我講，但係咧，佢話佢唔知點樣同你講呢啲嘢。倒數第一咪，佢都知佢係咁樣係對唔住你嘅。我可以由你，我要名分啦。前度女朋友啊，我想問咧，點解你咧將自己嘅痛苦建立喺人哋嘅快樂之上嘅？人哋本來好幸福好快樂。但係你將你自己嘅痛苦建立喺人哋度喎，點解嘅？同埋咩意思啊？你哋兩公婆成日都嘈噶啦，咪嘈先啦，聽我講埋先啦，你靜靜地好唔好啫？等我嚟講下。等我嚟講下先。咁點解？你等陣先好唔好啊？努力賺奶粉錢。嗰個姐姐，等我嚟講下先。你等陣先，我俾我講好唔好啊？你等一陣先啦，努力賺奶粉錢。阿前度啊，仲有咧，你之前同前夫。冇咗個又關，而家呢個有咩事咧？係啊，關人哋而家個老婆咩事咧？你咁慘，你之前嗰啲係我造成噶，係我叫人哋要你啊，定係話我多擺你嘅太太事噶？嗰個姐姐，等我嚟講，我就咁同你講，阿華姐啊，硬係次次連身上嚟我俾人窒住晒嘅而家。佢個你嘅意思係咁嘅， 30個幣連上嚟嘅大佬。你啊，呢個阿努力賺奶粉錢，你俾佢講先得噶。唔係咯，我都係加錢上嚟嘅大佬，我次次俾人窒住晒嘅而家。等我講完先，你度就係講你就講清楚嘅啦。你講啊，咁你快講啊。個華姐係咁嘅。你俾翻3蚊我啊！我之前同嗰個阿華咧就係唔啱嘅啦，但係咧我而家咧見到個阿華咧佢咁有錢啊，我隻心喐噶啦，你知唔知？你同佢捱生捱死，你關我咩事啫？我就睇中佢依家嘅錢，係咪啊？你就同佢啱啦，就咁嘅意思噶啦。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我問你呢句話。所以我咪應承咗我老公咯，我可以做到呢樣嘢啊！你做咩仲唔開車？淨身出戶，你仲唔開車？你去愛咯，你去揾真愛啦！冇辦法。華姐，你聽我講埋先，華姐你冇咁激動。
或者你聽我講埋先，佢話佢哋兩個係真愛，好易。咁真愛你哋咪從頭嚟過咯，我老公應承噶嘛，佢話佢淨身出戶啊嘛，有真愛嘅仲唔怕一個個嚟講啦，你啊奶粉錢啊，你呢個的士佬啊就嚟到啦，你個客啊！但係如果係佢淨身出戶，會點樣養小朋友啊？小朋友咁你重新嚟過咯，你會即時係睇中咗人哋啲錢。